德興師傅嘅。咁我先介紹紅幫拳手，嚟自江南拳館嘅鄧俊文。咁南方拳手，好啦，準備好啦。南方拳手係嚟自博德拳館嘅陳俊賢，大家都係124磅啊，8安士條數，3號立賽事。第一樣，哇！好快，兩把都一開始唔客氣啦，賴咗啊！有隻腳賴地啊！腳好傷喎，佢都頂得到。哈哈，仲領先面。打落去睇到紅方好似優勢嗰啲。第一回合結束。咁啊，大家睇一睇大家嘅拳手啲手踭位有冇？係啊，嗰個踭踢啊，係啊，咁啊安全啊最緊要啊。咁啊，師弟啊，呢場都應該係我哋今日其中一場嘅重頭戲喎。係啊，呢場都打得相當之精彩。因為兩位拳手都好有經驗啊，打過好幾場，因為經驗方面咧就比較豐富啲。咁所以啲拳腳咧就比較重啲啊。助手離場，識人手。第二回合。領嘢啦，陳俊賢啊，俾武器啊！
佢啦嘛，佢換唔到氣，企唔穩。真係好硬嘅，對防守好硬。打得好有品。哇！俾你中啦真係。哦。第二回合結束。所以話通常咧得兩個情況之下，大家冇聲嘅啫，緊張就冇乜聲，唔好睇啊冇乜聲。咁呢場都緊張，氣氛凝重就冇乜聲㗎啦，因為精彩啊嘛。係，大家都靜晒唔講嘢啊。兩個都係得，捽腳啊，捽腳有時。唔係嗰啲可能唔係助手離場，石根手，即係唔係大會嘅，即係練皮口咁嚼埋。即係如果我哋拍嘢，個個又咁懟埋咁咧，你係咪要增加？係咯，沙龍友嚟。最後一個啦。跟住少少啲要非常之緊張啦嚇，係。咁啊，有請我哋場嘅頒獎嘉賓就係香港太拳理事會副會長冼立旭師傅嘅，係啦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最緊張嘅應該係拳證啊，因為要收分子啊。咁啊順便提一提拳證。啊，芬姐嚟咗啦，拳證。飛哥，我想提一提你，因為我哋有鏡頭喺嗰邊，我哋。
提一提。啊，咁啊一陣間咧，我哋將個位置咧就調轉喺嗰邊。係啦，唔該晒。好啊，你點解你？跟住。我哋另外嗰邊，係另外嗰邊，唔該晒。田徑係一致裁定同方勝。恭喜紅方選手係嚟自江南田徑嘅鄧俊文。咁你俾啲掌聲本得田館㗎。陳俊賢啦，都打得好落力，好精彩啊！咁啊，其實兩個都打得相當之好啊！陳俊賢，請上係，我哋影都上先係喺呢邊係啦，唔該晒，係啦。唔該晒，我哋兩次翻面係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各位。喂，小豪哥，我知道下一個項目咧都相當精彩㗎。因為經過3場咁激烈嘅比賽咧。